各位豐都市民大家好，我係 Mr. Man 3423。今次想同大家咧探討一下咧，用 PicsArt 呢個 app 咧嚟去做一啲咧前景嘅火花同埋煙霧效果。咁啊，事不宜遲，我哋馬上開始今日嘅題目啦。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 啦！我 channel 主要咧係分享一啲咧同玩具攝影相關嘅題材，亦都間唔中咧會講下一啲咧同特攝相關嘅分享嘅。今次咁我哋咧就去分享下咧點樣咧喺呢個圖片上面咧再加啲火花或者煙霧效果落去。咁咧我知道其他好多 app 咧其實都可以做到同樣嘅效果嘅，咁但係咧受制於咧有好多係你要購買佢嘅 premium 咧先至有唔同嘅特別效果啦，同埋咧今次呢個 PicsArt 咧係有少少似 Photoshop。你可以咧上 Google 揾咧你想要嘅圖片咧，你抌乜落去咧都可以加到落去，咁咧方便你可以做到好多你自己想要嘅效果。同埋記得留意咧片中間，因為我哋而家臨近聖誕，咁啊不如我哋俾少少小禮物大家去慶祝一下，希望幫到大家，亦都喺執相嘅時候有用途。片中間咧我會有講到咧點樣去攞到呢啲 special effect 嘅方法噶啦，咁啊請大家留意條片。咁首先啊，我哋咧要去揾一揾咧一啲資源先。你去上 Google 啦，你去咧 search 咧呢啲咁樣嘅圖片，咁你做個前景嘅。咁我哋譬如今次我哋火花，你可以試下 search 呢個啦 ，sparks， 即係中文就係火花啦嘅 PNG。咁你揾到咧，其實有好多呢啲揀嘅。咁我哋就求其揀一個，譬如呢一個啊，咁啊 save 低佢，咁啊或者可能揀個煙霧啦，睇下 smoke。咁其實你打咩嘢語言嘅搜尋字都得，咁中文、英文又好，日文都好，甚至乎你去 Yahoo 揾又好，或者你去呢個大陸嘅百度啊，乜嘢都好，咁只要你揾到啲圖片你 download 落嚟呢，咁我哋就可以要嚟執噶啦。好，咁 search 完呢，我哋翻去 PicsArt 個 app 啦。咁你 PicsArt 個 app 咧，我哋首先啦，開翻自己想要執嘅嗰張相。咁譬如我想執嘅係呢一張，咁咧今次我哋去咧呢一個位置叫做 Add Photo。咁咧我哋去到呢個畫面嘅時候咧，我哋就去揀翻頭先咧我哋 download 咗落嚟嘅相，咁啊逐張嚟啦。咁啊首先加煙霧效果啦，我哋咧首先裁剪咗佢先。之後咧，再擺翻相應大小，咁啊校下佢啲透明度啦。之後咧個 blend 咧，咁我哋咧平時用開 overlay 嘅，咁但係 overlay 咧會令到咧呢張相咧會變得好黑，咁所以咧我哋可能可以揀下其他設定，咁啊 lighten 啊 screen 啊呢啲，咁其實自己冇話一個特定啱用嘅邊款嘅，咁啊總之自己咧覺得邊款適合咧，咁啊揀翻邊款就啱噶啦。咁啊之後咧，我哋可以試下去 adjust 啦，咁啊校下啲光鮮度啊、對比度啊，之後呢個係清晰度，呢個係個顏色嘅濃郁程度，呢個係嗰個三原色嘅調校，咁但係冇乜影響啊。呢個 shadow 就係佢陰影啦。佢個 highlight 同埋佢個色溫，咁啊大約調整完呢啲，我哋可以再調校下佢個位置啊，或者其他呢啲嘅設定啦。咁呢個係模糊度啦、透明度啦。咁啊 OK 大致上咧，咁咪就可以撳 apply。好，
另一樣嘢咧要注意咧，就係咧去製造呢啲煙霧嘅時候咧，你想會有啲立體感，否則咧就好多時咧有其他通病咧，就好似其他 app 嘅時候咧，佢就會直接喺面頭加一層煙霧效果嘅啫。咁咧，但係咧就唔立體啦，因為變相通常啲煙霧係會包圍住成個人噶嘛，咁你幻想喺前後都會有嘅。咁所以咧喺呢個情況咧，我哋呢個 Pixar 咧就可以做到一樣嘢咧，係去做到前後效果啦。咁點樣去做咧？咁啊，我哋去翻加煙霧嘅時候，咁我哋咧今次用呢個啊，咁啊去 crop 翻啲唔要嘅位置先咧。咁啊，亦都好似頭先咁講啦，去校翻啲 layer 嘅設定。透明度調校翻啦，咁喺後邊我哋預佢會淡少少啦，咁所以我哋校淡少少 opacity 都得嘅。好，咁其他咧唔校啦，最主要咧就係咧呢個我哋有一個擦紙膠嘅道具，咁咧我哋將佢咧去擦走一啲我哋唔想要嘅位，咁通常擦紙膠咧會校低啲透明度，個 size 可以大少少都得嘅，咁硬度咧就去翻中間遠少少啦。好，咁我哋之後咧就將一啲部分咧，因為我哋幻想啲煙霧喺佢後邊啊嘛，咁啊將佢咧呢幅圖嘅身體部分咧就拆走佢，咁令到佢啲煙霧咧就係做翻佢喺後邊嘅效果啦。咁啊，透過咁樣擦一擦咧，其實你就會覺得呢啲煙霧去咗佢後邊噶啦。咁譬如啲你唔想要嘅位咧，都可以就咁擦走佢。咁之後咧，我哋就好似再頭先咁樣，再加多一層喺前邊。我哋可以扭曲下佢啦，調整下，等佢個 pattern 同頭先咧唔係一樣嘅。咁啊，亦都可以好似頭先咁樣講 crop 咗佢啦。咁啊，可能調校啲角度大細咁樣，令到佢咧唔好咁死板一樣樣，否則嘅話咧就會好容易俾人睇得出啦。咁啊，今次可以濃翻少少啦。又係去翻頭先嗰度校翻佢個 layer， 你想要佢啲咩 layer 啦？咁其實今次呢個效果咧，好似把劍咧斬開啲霧咁樣嘅效果都幾好喎。咁啊，不如試下咁樣做啦。好，咁又係擦紙膠啦。就將呢啲唔要嘅地方擦走佢。如果做錯就去翻上一步咁樣，撳翻呢個箭嘴，咁不停重複咧，去擦下、捽下咁樣咧，咁就 OK 噶啦。咁啊變相咧都已經個效果出咗嚟噶啦。好，接住落嚟咧，到我哋今日好興奮嘅環節啦，就係聖誕節禮物。好，咁講到咧頭先關於咧點樣去攞呢份聖誕禮物啊，咁咧就係你咧只要咧首先咧 like 我呢條片啦，之後咧亦都係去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咁之後咧你去 IG 嗰度咧去 follow 埋我，咁咧去嗰度 DM 我咧嗰度咧去講聖誕快樂，咁我咧就會 send 條 link 俾你，咁咧就可以 download 到咧我平時用開嘅嗰啲 effect 噶啦，咁啲 effect 咧都適用於咧無論係 Pixar 或者 Photoshop 都得嘅，咁啊悉隨尊便啦，亦都喺度祝大家咧聖誕快樂。好，講完以上嘅呢，咁我哋會一度去答少少 Q&A 嘅問題啦，同時間一度繼續去做火花效果俾大家去睇嘅。咁其實火花效果呢，同之前嘅做法都係差唔多嘅啫。
解會唔用其他 app 咧，要用 Picsart 咧？因為有其他 app 咧，撳一個掣咧就可以做到呢啲效果啦。咁但係 Picsart 咧就變相俾你個自由度高啲，你可以咧調整你想要嘅大細啊、煙霧效果啊、前後啊、朦朧啊呢啲嘢，咁就變相同 Photoshop 嘅運作一樣。即係如果對於一啲高手向少少玩家，你就可以有自由度大啲嘅發揮。但係其他 app 咧就未必做到，同埋其他 app 嘅嗰啲特效選擇咧都未必夠多。咁但係咧，而家只要我哋 Google 可以自己揾到一啲想要嘅效果咧，咁就得啦。另外都有上次咧，有啲人話咧 Picsart 咧 Apple 版同埋 Android 版咧都有唔同喎。咁咧有啲係話冇 overlay 冇 soft light 嘅呢啲咁樣嘅設定。咁我咧，因為我冇 Android 手機，咁我試唔到啦。咁我會話建議咧，如果大家可以咧，就去好似我頭先咁樣去試咧，唔同嘅 screen 啊，其他 layer 嘅呢啲咁嘅設定。咁你試啱咧，之後可能再調校透明度啊嚟配合咧，咁其實咧可能都可以做到相應嘅效果嘅。咁仲有啲人亦都會問我咧，即係執呢啲相其實最終有啲咩要注意咧？咁我就會話咧，其實最重要咧就係 test and trial， 因為咧影相呢樣嘢咧，永遠都係咧冇一個啱同錯嘅，只不過係睇你中唔中意嘅效果嘅啫。咁所以最終咧，如果你係滿意呢次研究嘅成果咧，咁啊 OK 啦。咁啊如果唔 OK 咧，咁咪再試唔同花款咯。如果真係唔得嘅，咁先至可能再試第二啲 app 啦。咁可能我之後都有一期咧，佢會再教用 Snapseed 或者其他 app 咧嚟做呢啲咁樣嘅發光眼。如果有興趣睇翻我上一條片咧，點樣用 Picsart 嚟做發光眼咧，都不妨咧去撳右上角條 link， 咁你就會去到我嗰條片噶啦。好，咁話咁快咧，我哋連火花嘅步驟咧都做得七七八八啦。咁咧之後，如果大家仲想加啲乜嘢嘢嘅效果，譬如係啲爆炸、爆風啊之類嘅嘢咧，都係同樣嘅做法啦。不過最重要嘅咧係要留意翻咧個燈光啊，同埋前景後景嗰個模糊度啊，咁呢啲嘢，因為如果唔係咧就會變得咧好假啦。係咪好簡單咧？其實只需要咧少少幾步嘅功夫咧，咁我哋就可以成功咧做到一張好靚嘅相噶啦。咁如果大家咧製作完一啲成品咧想分享嘅話咧，不妨咧可以參加咧我哋嚟緊咧呢個月嘅 campaign 啦。咁咧呢個 hashtag 咧都已經喺畫面度出現咗噶啦。好，今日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如果你中意呢條影片嘅，麻煩你俾個 like、share 俾更多朋友睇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撳埋下低個 long long。咁我哋就下條片見啦。靚相唔識影，你未試又點知道？我係 Mr. Man 3423，我哋下條片見，拜拜。